踢走所有苦惱，願每天交給你。面對所有挑戰，大步靠主跨過，拍手興奮歡呼，願每天都歌唱，讓我心給打開，被你喜樂充滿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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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我為你歌唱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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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生要讚頌神是我快樂泉源。踢走所有苦惱，願每天交給你。面對所有挑戰，大步靠主跨過，拍手興奮歡呼，願每天都歌唱，讓我心給打開，被你喜樂充滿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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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為你歌唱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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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一生要讚頌神是我快樂泉源。我為你歡呼，一生要讚頌神是我快樂泉源。我為你歡呼，一生要讚頌神是我快樂泉源。我哋做一個好特別嘅節目咧，就係 Jesus 小領袖嘅 camp， 係啦，每一年嗰個 camp 咧都係好多小朋友參加嘅。呢個 camp 咧今年咧都已經好快咧就已經係爆晒啦，亦都係好踴躍參加嘅。咁所以咧老師咧就要預留翻啲時間咧係同小朋友 camp， 所以我哋嘅小領袖嘅訓練計劃咧就係去到8月幾多號啊？12號啫。好，陣間咧我哋都會介紹下我哋嘅團隊啦，藝術嘅課程統籌嘅就係嬌嬌老師啦，係啦，我哋所有藝術嘅部分咧都係嬌嬌老師去統籌嘅。跟住仲有咧，有 Max 老師咧就係樂兒天地嘅導師嚟嘅，係啦，之前有啲 P 班嘅小朋友咧都會認識到Max 老師噶啦。跟住仲有咧，仲有我哋嘅要介紹嘅就係我哋係教會嚟噶嘛，係咪？我哋係基督教主一會喎，當然唔少得我哋有乜嘢牧師啦，就係 Jason 牧師，係咯，喺後邊啊，係啦，聽到嗰度啊，幫我哋去控制嗰啲音響。係啦，咁仲有咧就係小學組小朋友日日都會見到嘅係邊個老師？天亮老師。大聲啲！天亮老師。係啦，就係羅天亮老師啦，係啦，羅天亮老師咧就負責成個小學組部嘅老師嚟嘅。好，咁仲有咧，頭先我哋唱歌好唔好聽啊？當然唔係我啦，唱歌好聽嘅就係望啲老師。Hello， 望啲喺後邊啊！望啲老師咧，呢10幾日咧都會陪伴住小朋友嘅。咁仲有咧就係一個輔語老師，記唔記得輔語老師啊？記得。輔語老師教我哋乜嘢㗎？乜嘢啊？音樂。係啦，音樂、唱歌、打鼓同埋彈琴，記唔記得啊？係啦，咁啊，我哋咧，不過今日咧，輔語老師咧就喺第二個機構咧就服侍緊喎。咁咧，佢聽日咧就會嚟見小朋友㗎啦。咁呢個咧全部咧係我哋核心團隊，我哋呢10幾日咧都會見到我哋嘅。好啦，咁另外咧仲有啲導師嘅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哋之前咧都有 send 咗呢個張圖片咧俾家長睇嘅，咁我就唔詳細介紹啦。我哋老師咧就每一日咧都安排唔同嘅活動咧係俾小朋友參與嘅喎，就係呢個嘅小領袖，我哋會分咗半日班同埋全日班嘅。我哋Jesus小領袖都為小朋友而設一本訓練手冊，每個小朋友獲派一本，咁係記錄咧小朋友咧佢嘅學習進度嘅。咁而幼稚園組咧就會有一個在家表現，咁麻煩家長咧喺屋企咧都可以幫小朋友貼翻呢個在家表現啦，以表鼓勵嘅。咁每一日咧我哋都會派發
呢本手冊俾小朋友攞返屋企，喺第2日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帶返嚟課室。老師呢都會按返小朋友嘅表現去剔返呢個項目，以表鼓勵，希望透過呢本手冊呢，係幫助小朋友有呢個正向嘅行為，加強家長與老師嘅溝通。小朋友早晨，好，咁我就係主力咧係負責小學組嘅，我叫天亮。所以咧，如果嚟緊咧喺 WhatsApp 嗰個組群裏面咧，如果小學組咧有任何嘅疑問啊各樣咧，咁就可以揾我或者揾慧玲老師嘅，得唔得？小學組咧，我哋嘅手冊咧就係唔同幼稚園組嘅，因為幼稚園組咧，如果我哋都知道就好似評核表咁樣嘅，就有剔啊各樣嘢嘅。我哋小學組咧，我哋就係會有呢一個叫做欣賞自己嗰個部分啦，同埋家長的話嘅欣賞自己個部分咧，上面有個白色嘅框咧，就係佢哋可以自己寫或者畫佢哋今日學過啲乜，做過啲乜啦。下面咧欣賞自己，譬如欣賞自己喺呢度嘅有啲乜嘢表現啊，例如投入啦，有冇勇於嘗試活動啊，開心啊等等呢啲。咁家長咧可以每日咧鼓勵大家同佢哋溝通完之後咧，就寫翻少少嘅回應小朋友嘅説話啦。我哋 Jesus 咧就係真係搞咗好多年㗎啦。咁我哋往年咧係會有開學禮，亦都有結業禮嘅。其實結業禮係非常非常精彩㗎，因為咧就可以睇到好多小朋友嘅表演㗎，佢哋嘅學習成果。但係點解今年冇咧？就係咧最主要咧嘅原因咧，就係我哋教會咧要搬遷啊。係啦，咁咧我哋咧幾時搬咧？咁我哋就當然咧好感恩，我哋係會完晒成個小領袖之後咧，我哋先正式搬遷嘅。咁我哋嗰邊咧係搬去邊度咧？我哋本手冊後邊咧都有寫得好清楚嘅，就搬去咧呢個聯匯啊，係啦，聯匯商場嘅2樓。係啦，聯匯商場2樓喎，咁我哋都租咗成3000尺嘅地方嘅，咁所以地方都唔細嘅。咁咧到時咧都歡迎翻家長，歡迎翻小朋友一齊嚟我哋嘅新地方，同我哋一齊玩，好唔好啊？好。好感謝大家對我哋嗰個嘅導師有一個信任啦，將你嘅小朋友擺喺我哋教會嘅當中，都俾佢哋一齊嘅成長嘅。小朋友一齊嚟祈禱 ，OK， 準備。天父，我哋多謝讚美你，俾我哋咧今日咧可以喺呢個 Jesus 小領袖嘅開學禮裏邊一齊相聚。亦都我哋因為見到耶穌你嘅愛、主你嘅光，耶穌引導我哋每一個咧走去咧耶穌一個好美好嘅道路。今年嘅暑假，我哋2026年，我哋一齊嚟到呢個地方，我哋一齊嚟到學習。願主你祝福我哋每一個小朋友喺呢個地方當中，我哋能夠彼此嘅認識，彼此嘅嚟到學習。讓耶穌你嘅愛，耶穌你嘅真理咧，教到我哋嗰個孩童，以至咧我哋要行走嘅時候咧，我哋走喺正路嘅當中，亦都讓你更多嘅恩典、更多嘅慈愛咧，祝福我哋每個小朋友，叫到我哋喺呢個地方裏邊咧，彼此學習嘅時候，我哋能夠有更大嘅容量，去到咧被裝備迎接咧我哋日後嘅嗰個生活，亦都祝福我哋嗰個嘅導師，我哋嗰個家長，我哋每一個嘅義工啦，都求你咧，俾我哋能夠繼續有喺你裏邊嘅愛心，以至咧我哋能夠可以帶住耶穌基督嘅大愛，去到咧引用我哋每一個小朋友有美好嘅學習，無論係品格，無論係道德，甚至係佢哋嘅行為上面咧，都能夠有好美好嘅一個生命嘅展露。願意咧你整個嘅過程啦，我哋都願意你更多嘅嚟到我哋嘅中間，帶領我哋嗰個家庭咧，都繼續嘅喺呢個地方裏邊咧，看見你奇妙嘅作為。我哋喺呢段嘅時間，我相信咧，我哋小朋友咧都能夠有所學習。願意咧，你俾我哋喺呢個課程之後咧，見證我哋嗰個小朋友嘅成長。多謝讚美你，祝福我哋每一個小朋友喺呢裏邊咧，都能夠有更多嘅喜樂同埋平安。我哋係將我哋整個小領袖交上俾耶穌，禱告奉主名求神講，阿門。